有冇見過凌晨喺市中心嘅康養社區呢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大部分人已經瞓着咗啦。但係我哋康養社區嘅工作人員咧，先至嚟到最需要耐心嘅時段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一位認知症長者住嘅房間入邊。咁對於部分認知症長者嚟講咧，晚黑佢哋係瞓唔到覺嘅喎，更多嘅係混亂同埋不安。後面要瞓覺啦，瞓覺啦嚇。瞓覺。只有我哋嘅陪伴，先可以令佢哋晚黑瞓得舒心同埋瞓得安心嘅。觀察、安撫、引導，冇固定嘅腳本，只有我哋唔變嘅耐心。而我哋嘅24小時客服中心咧，都係全天候守護嘅。我哋社區嘅安全守護系統都係24小時在線嘅喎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夜間醫療站啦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嘅急救物資啦。老友記遇到臨時頭暈身㷫或者係啲緊急情況咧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佢哋嘅第一道防線啦。任何一個報警觸發咧，我哋嘅值班人員都可以喺5分鐘之內去到長者嘅房間嘅喎。你好，順輝康養，請問有咩可幫到你？冇事我就放心啦。咁你早啲休息啦。有咩需要可以隨時 call 我哋㗎。晚安，拜拜。陸總，咁夜仲喺呢度嘅？係啊，我經常過嚟巡一下㗎，過嚟問下值班，睇下我哋嘅長者睡眠嘅質量啦，睇下晚間守護設備監測嘅情況，有冇突發事嘅發生，燈光夠唔夠啦，保證我哋嘅住戶住得安全。凌晨都仲喺度做嘢，都好辛苦喎。住戶信任我哋就要擔起呢一份責任。夜晚嘅守護同埋日間嘅守護一樣咁重要，俾佢哋喺順輝住得安心又舒服，呢個係我哋一致嘅使命。朗月清風，一夜無眠，呢個係我哋順輝康養最平常嘅一晚，亦都係最唔平常嘅承諾。嗰啲睇唔到嘅堅守，先至係我哋最着緊嘅溫度。